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呢、個IdealPad 嘅 Gaming Free 系列嘅Lenovo 嘅 notebook。咁就呢個系列咧其實都2年㗎啦。咁就如果想 upgrade 嘅朋友咧可以留意下嘅。咁點樣拆機咧？咁就冇咩難度嘅。咁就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就喺啲螺絲位啦，呢啲螺絲位啦，扭開佢啦，扭開佢，係啦。咁就冇乜隱藏螺絲位嘅。咁之後咧用呢、個拆 notebook 神器咧，咁就喺呢啲位啊，一拆開咧就慢慢攝落去，就咁一嘅拖落去就一起咁起咗啦。咁慢慢啦，唔使咁急嘅。咁呢啲位慢慢咁解開就可以起咗啦。咁起完之後咧，咁我哋睇下裏面可以可唔可以 upgrade 咯。咁睇翻咧，佢咧就用晒所有空間嘅。咁啲電池位咧，哇好長啊，一條過，起碼都佢個電量應該都唔錯嘅。我估到但係得3900 mAh 咧，咁就都唔係太多嘅啫。咁而家啲手機都大概啦，但係咁鬼長都唔知點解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度咁就有2個 RAM slot 啊。咁有一個留意翻啦，呢度有一個咧就 M2 slot 嘅。咁呢隻係中 size 嘅。咁另外咧，佢有一個位可以配隻細啲 size，同埋呢度佢應該咧會有一個呢個係 hard disk 個條 cable 啦，咁可以駁條2.5寸嗰啲 SAT 嗰啲 hard disk 嘅。咁另外睇翻呢度，佢嗰個風扇位咧就呢個咧散熱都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啱啱拆機嗰陣咧都發覺好多塵啊。咁就大家留意下啦。如果要拆機清塵啊，咁都可以試下嘅。咁都冇乜特別㗎啦。如果可以 upgrade 睇下呢個咯，呢個 upgrade 呢個。佢本身呢個 WiFi 應該係 AC WiFi 嗰啲㗎。咁就大家睇下有冇啲 WiFi 6啊嗰啲想 upgrade，想個 level 快啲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換埋呢個WiFi 卡啦。咁其實呢個系列就都尾聲㗎啦，咁都應該冇得賣㗎啦。咁就如果真係 upgrade 嘅可以考慮啦。咁如果想換機嘅話咧，咁就睇自己個荷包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